今日嚟到坦洲錦繡國際花城呢一個屋苑，依家新加推嘅89個方。我哋依家睇睇喺陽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呢一個陽台開間啊，去到5.3米啊，再加埋呢一個湖景，佢89平方可以做到咁靚嘅一個單位啊！你哋見過未啊？跟住我哋呢邊咧，先從入門開始睇起。呢一個屋苑嘅話咧，使用率係超過100%嘅。呢邊係入門嘅一個位置，咁右手邊嘅話咧，已經係送咗一間房俾你啦。再入翻嚟呢一邊嗰個飯廳呢個位置咧，開間都有差唔多去到3米啊。跟住廚房呢邊嘅話咧，係一個U 型嘅廚房嚟嘅，仲帶有明窗。我哋依家睇緊嘅話咧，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。你以後買嘅係點樣就點樣啦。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南向嘅一個客房，跟住右手邊呢個咧係公共衞生間啦。佢可以做到4間房啊，89個方可以做到4間房，實用率非常之高。再過翻嚟呢邊嘅主人房啊，呢個主人房係做咗一個270度嘅一個拐角飄窗嘅，仲帶有一個衣帽間，呢個衣帽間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如果對呢個屋苑有興趣嘅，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資料俾你。拜拜。